嗱咁啊，你信唔信我先？我陣間帶你去一個地方包搞掂。喂，你咁耐冇見我，係咪覺得我殘？其實係嘅，唔敢講啫嘛。我呢排瞓得唔好啊，我今日仲要戴住副眼鏡遮水腫，我隻眼今朝一起身腫到咧。你唔係話有煲嗰啲咩紅豆薏米水嗰啲去水腫嘅咩？我有，但係因為你知我自己一個人咧，我又冇咁多時間去做呢啲嘢，同埋治標唔治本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嗱咁啊，你信唔信我先？我陣間帶你去一個地方包搞掂。仔，啊，同城嘅房啊嘛，快啲入去揾佢鎮店之寶無濕輕啊！無濕輕喺邊度啊？請問？呢度咯，咁明顯多眼處你都睇唔到，你睇下你濕氣重到睇嘢都朦朧朧啦，蒙查查啦。呢個102要買3樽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可以一樽支買嘅。哇，一樽199喎，3樽加埋有冇得平啲咧？係咯。我哋冇啊，我哋都係跟翻嘅。哇！咁啊啱嘅，喺香港買嘢邊有得平啊？係咪先？啊唔緊要啦，第一次我幫你買咗先啦。3樽啊3樽係啊。多謝你。 OK，多謝。多謝晒。係送俾你啊！多謝晒。其實咧，你試過覺得啱嘅話咧，之後連我哋嗰間度買咪得咯。咦？你唔早講？